你今日一定要死！陳一飛為咗寵我，殺咗佢妻子嘅。冇錯，呢件事我親眼所見，親耳所聞。白玉，點解你唔早啲話俾我聽嘅？我根本就冇機會。嗰日你阿爹趕咗我出書院之後，我就回家收拾行李，準備上京赴考。得，我一定要通知月華。吳生，周華，呢次只不過係小事教訓。張月華係我陳一飛嘅人，如果你再揾佢，唔好怪我心狠手辣。你仲有一位雙目失明嘅娘親。女，你想點？如果今晚嘅事你講出嚟，開佢！行啊！後來我仲俾陳一飛禁錮咗，佢仲請大夫嚟醫我。喺幾個月之後，我先能夠落床走動。喺嗰個時候，你已經嫁咗入陳家，一切已經太遲。而且為咗我娘親嘅安全，我更加唔敢揾你，因為我知道陳一飛喺呢度嘅勢力好大，人人都當佢係大善人，佢哋一定唔會相信我嘅。冇錯，一定唔會有人相信你嘅，白玉。但係你而家話咗俾我聽，你唔擔心你娘親嘅安全咩？我娘親已經死咗，所以而家我都唔需要顧慮乜嘢。我決定離開呢一度。月華，我而家只係擔心你，陳一飛呢個人面獸心，你以後要小心佢。一齊嚟穿住佢。係，嚟帶佢兩個翻祠堂。
位叔公，各位鄉親，呢50兩銀係小人喺周伯庸家裏邊搜出嚟嘅，仲有每個銀兩上邊都有我哋陳家嘅標誌。你哋睇下，咁啊即係證明呢啲銀兩就係周伯庸喺我家老爺嗰度偷出嚟㗎啦。唔係啊，呢銀兩係陳老爺借俾我嘅。你亂講，無緣無故啊！我家老爺又點會大嗱嗱借50兩俾你呢？各位喺尋日，我去陳老爺屋企借盤珠相機附考，係陳老爺親手借俾我嘅。當時陳管家亦喺度。係，昨日咧，你的而且落嚟揾我哋老爺借錢，當時你仲話用你個草窩嚟抵押啊嘛，咁我哋老爺就話你只係借5兩銀啫，就無需用草窩抵押啦。咁我講得啱唔啱啊？啱啊。咁你哋話啦，佢同我家老爺咧就係借5兩銀，但係而家呢度就足50兩，咁其餘嘅銀兩又從何而來啊？管家，你乜嘢啊？係你唆擺我哋夫人偷我哋老爺啲銀兩出嚟，然後就夾帶私逃，係咪？你講係啊，講啊！唔係啊，我冇咁做。冤枉！而家人贓並獲，證據確鑿，你仲話冤枉？你問下大家相唔相信？三位叔公，各位鄉親父老，而家呢件事，你哋話應該點做？老爺啊，就照我哋盤龍鄉嘅鄉例嚟處置，你哋大家話啱唔啱啊？好哇！叫下，又發生咩事咧？嚇，佢哋話喺度啊，阿伯容佢。老師，我哋真係冇做過乜嘢，係佢冤枉我哋嘅。周伯容，你仲話冤枉？你仲想狡辯？一飛，呢件事一定有啲你話絕對唔係咁嘅人，會做出咁嘅事啊！國長大人，我都想呢場係誤會，但係而家人贓並獲，我都無可奈何。係咯，阿張老師啊，好在我家老爺及早發覺咋，如果唔係啊，佢兩個就同呢啲銀兩啊一齊遠走高飛啦。老爺，請你相信我啦，我哋係清白㗎。清白？孤男寡女喺破廟中幽會，仲話清白？就算我願意相信，大家願唔願意相信啊？其實我都好想相信，但係而家人贓並獲，我都唔知點講。我陳一飛半生為師，估唔到而家上天咁樣對待我，唔通我陳一飛做善事都做得唔夠咩？陳一飛，你真係人面獸心。其實你唔係咩大善人，你係一個殺人兇手。你講咩話？你為咗娶張月華為妻，你居然殺死你嘅前妻，呢件事係我親眼見到㗎。周伯庸，你勾引我妻子，而家仲要含血噴人，你真係枉讀聖賢詩書，有用我哋盤龍鄉嘅人，你哋話係咪？係啊！各位，依照鄉例，而家應該點處置呢對狗男女？打出嚟！三位叔公，請你哋主持鄉例。好啦，依照鄉例，捉要對奸夫人會出去，用石頭掟死佢。
快啲掟死佢家伙！義華，正所謂一夜夫妻百夜恩，就算娘子你做錯咩事，一飛見到你咁痛苦，我真係於心不忍。各位鄉親父老，我陳一飛相信我娘子係無辜，佢今次做出咁嘅事，一定係受人擺布。一飛，你嘅意思係？一飛願意不計前嫌，希望大家能夠俾我帶月華翻去。哦，既然一飛你都唔計較嘅，咁我哋冇所謂嘅。不過周伯庸周伯庸用心不良，居心叵測。今次所發生嘅事，完全都係佢一手造成，此人罪無可恕。各位鄉親父老，依照我哋嘅鄉例，用亂石置佢於死地。豈有此理！這世上豈非全無公理正義？大人，咩事？哦，本府正在睇緊張月華嘅萬年書，心有所感。大人，你審案無數，從未有如此反應，莫非此案案情令人非常之震驚？倘若那張月華所言屬實，那陳一飛嘅所作所為，的確令人髮指。大人，明日開棺驗屍，即可證實張月華所言是否屬實。只係陳一飛在此地深獲民心，學生擔心明日開棺驗屍將會困難重重。呢一點本府也曾想過，然而若非如此，豈能揾到證據證實那陳一飛嘅罪行？大人係打算不顧鄉民嘅反對，開棺驗屍？冇錯。啟稟大人，呢一個就陳一飛前妻嘅墓地。挖墳！保護大人。係。包大人，我哋大家商議過噶啦，唔可以俾你挖墳。為乜嘢？為咗本鄉嘅風水龍脈同埋人畜安全。冇錯，我哋個鄉例，凡係落葬咗嘅墓地，唔可以隨便挖掘嘅，否則必遭天譴，人畜折損。為咗保鄉衛族，一定唔可以俾你挖掘。冇錯，可以挖墳，可以挖墳。但此案關乎人命，本府豈可聽爾等之言就此結案？你哋要調查，我哋可以唔理，但係一定唔可以開棺挖墳，壞我哋風水龍脈，否則誓死對抗。冇錯，誓死對抗，誓死對抗。各位，據張月華所供，那陳夫人乃是被陳一飛強行推入河中所浸死。本府為求真相，除咗開棺之途，別無他法。我唔理你咩原因，總之開棺就唔得。冇錯，本府乃是朝廷命官，開棺驗屍那是依法辦事。盤龍鄉嘅鄉例，千百年來都以宗法辦事嘅，宗法不容，皇帝都冇得講。冇錯，
挖墳就挖我哋個根，我哋拼死都要阻止。是非得已，展昭多多得罪，請大家冷靜啲，聽包大人講幾句說話。哼，你哋要挖墳，真係同我哋過唔去，仲有咩說話好講啊？本府下令挖墳，乃是秉公辦事，查明真相，並非與各位為敵。梗係明白啦。陳一飛係本鄉嘅大善人啊！我哋鄉裏邊嘅人，邊個唔受過佢嘅恩惠啊？啊！佢點會係殺妻嘅人呢？呢個女人啊，紅杏出牆，不守婦道，佢先至講大話。我冇講大話，陳一飛唔係大善人，佢係殺人兇手。陳夫人都係俾佢殺害嘅。休要爭辯。但張月華曾經言道，陳一飛推其妻落河之後，曾於巨石敲其之頭，以致淹死河中。倘若張月華所言屬實，陳一飛之妻頭顱必定破裂。誰是誰非，海官一驗便知。本府既奉旨調查之案，必定要查個水落石出，而等不得再加阻撓。否則一旦證實那陳一飛犯下殺人罪行，本府定要治你等同謀之罪。到時開官檢驗過，與事實不同呢？冇錯，如果發現佢嘅頭骨真係爆裂嘅，你哋可以調查落去。如果唔係咁啊，點啊？本府自會向諸位道歉。道歉？到嗰個時候啊，本鄉嘅風水已經俾你哋破壞晒啦，道歉有咩用啊？冇錯啊！如果係咁，我張月華願意以死謝罪。張月華，包大人，若果沉冤不雪，唔單止我月華死不瞑目，俾陳一飛害死嘅人，佢哋都會死不瞑目嘅。既然你咁講，我哋就俾包大人你開官檢驗啦。挖墳！大人，點解頭顱同四肢骨骸全部唔見晒？點啊？冇說話好講啦。張月華，你心息啦。大膽！本府在此，誰敢行凶？包大人，你乃本鄉宗法，與你無關。私刑傷人，有違國法，當然與本府有關。如再有違者，嚴懲不貸。經開棺驗屍，人屍骨不全，本府仲要繼續追查。那陳王氏嘅屍骨分明就在棺木之中，然而頭顱為何不翼而飛呢？大人，卑職睇過墳頭棺木並無損毀，睇嚟唔似曾經俾人盜墓。冇錯，此案疑點重重，睇嚟陳一飛難脱嫌疑。陳一飛呢個惡魔，利用無知嘅鄉民，將周伯庸殺死咗之後，就將我帶返屋企。你點會搞成咁㗎？你唔好問咁多，係佢自己唔好。老爺，水嚟啦！伏低。係。你出去。係，老爺。係，老爺。良辰，你都出去。
等孩兒同娘子清洗出去。但門。都係為夫唔好，辛苦咗你。有為夫同你精神相好。放過我啦，老爺！我冇對你唔住啊！唔驚㗎。俾白草一葉痛到好似火燒咁，仲喺寒風中跪咗一晚，幾乎死去。好在奶奶睇唔過，暗中請咗個大夫翻嚟，幫我醫好咗身上邊嘅傷。快啲倒酒俾星爺。係。星爺，食得飯。夾嚿靚嘅排骨俾你食。哎呀，癲人啊！你咪唔打唔舒服啊？嚇！打你一飛！你行我，你唔好理。今日好好教啊呢個賤人。哎呀，一飛唔好咁啦！你唔食啫，星爺都要食噶嘛。算你個賤人，今日行運。星爺，你唔好嬲嚇，個賤人整污咗你呢碗飯，我會好好教訓佢嘅。唔好意思。哎呀，家嫂，你哋擺扶夫人嘅房。哎呀，冇事啊，家嫂你。冇聲啊嚇！星爺，我換個碗飯俾你，換個對筷子俾你，唔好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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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大夫啊，我家嫂冇乜事啊嘛。恭喜老夫人，阿陳夫人有喜啊！嚇，真嘅？真㗎，有咗3個月啦。有咗3個月啦，係啊，你有咗啦，家嫂。咩3個月啊？陸大夫，我夫人冇事啊嘛？冇事，家嫂有咗啦。嚇，又有咗？係啊，有咗3個月，結果我哋陳家有後咯。唉，太好啦，太好啦！夫人，你覺得點啊？冇事。阿陳大善人啊，阿夫人嘅身體又虛弱啲，你揾個人跟我翻藥店，我執2劑藥，睇佢安下胎就冇事噶啦。係咯。阿丁香啊，你快啲跟阿大夫去執藥啦。係啊，陸夫人。小人告辭啦。好聽行啊，大夫。麻煩大夫人。家嫂，你以後咧就唔好咁操勞啦，自己休息多啲，食多啲，替陳家生翻個肥肥白白嘅男孫。係知道。哎呀，唔使咁多禮啦，坐翻低啦，家嫂。一飛。以後啊，你就唔好難為阿家嫂啦，知嘛？哎呀，小心啊！娘親，頭先陸大夫話佢有咗幾耐話？有咗3個月啦，仲過7個月，你啊做人哋阿爹噶啦。係。裏邊嗰個唔係我嘅，老爺，你講乜嘢啊？係咯，一飛，點解你咁講啊？家
嫂肚裏邊唔係陳家嘅骨肉，究竟係邊個㗎？係周伯用啊！唔係，老爺，我同周伯用係清白㗎。清白嘅，你估我會信你咩？你講咁啊！老爺係真㗎，你一定要相信我哋係清白㗎。係真嘅，呢個太陽由西邊出嚟啦！今日我一定要殺咗呢個主人！哎呀，大家咪阻住佢，咁有得佢殺我！我阻住佢，有得佢殺我！買多咁，老爺，我對得住天，對得住地，對得你哋人揸住。如果你係唔相信我嘅，你就殺我啦！我問心無愧，我都唔想留住你嘅骨肉。以為我唔夠啊？聽聞親勸咯，家嫂係清白嘅，家嫂肚裏邊嘅骨肉就係我哋陳家嘅骨肉，你唔能夠一手傷害你自己陳家嘅骨肉。入邊，娘親求你，你唔好咁樣做。如果唔係，你先殺死我先。入邊。似我，佢周伯，乜你咁講？佢係我仔，你唔好咁講啦。佢周伯用佢仔嚟，老爺，我要等呢個學。好啊，老爺，老爺，俾翻個仔我啊！行啊！老爺唔好啊！你行啊！走開啊！家嫂啊，我先冇嘢嘛嚇，家嫂啊，你快啲放佢走啦，唔係一陣佢請咗咧，就唔知點樣發咩神經噶啦。係啊，夫人走快啲走啦，走啦，快啲走。唉，真係估唔到，表面係一個大善人嘅陳一飛，竟然係個衣冠禽獸嚟。原來都係阿爹唔好，唔係當初阿爹逼你入陳家嘅話，你就唔會受呢種苦。你放心啦，阿爹以後再唔俾你受苦㗎。聽日就去陳家，同姓陳嘅講清楚。爹，你唔可以去嘅。陳一飛呢個人非常之兇狠，乜嘢都可以做得出嘅。佢可以加害於周伯用，甚至連自己嘅親生仔都想殺害。你啊，我唔信佢可以隻手遮天。佢真係可以隻手遮天，我哋鬥唔得過佢。女兒已經嫁咗俾佢，就唯有認命。只不過我一定唔可以俾佢傷害我個仔。
正所謂苦毒都不食兒，搶唔到陳日飛嘅機會。玉華，你暫時住住先啦喺度，慢慢我哋再想辦法應付。萬一我哋可以離開呢度。岳父大人，開門。係佢。岳父大人，開門啊！係佢，我正話打傷咗佢，佢一定唔會放過我同個仔。你唔使驚，我爹哋有辦法應付佢噶。你跟阿爹嚟先。玉華，呢個井已經乾咗好耐噶啦，你同個仔快啲匿咗落去先吓。係啊，玉華，嗱，我冇叫你哋千祈唔好上嚟啊！你小心啊！我會噶啦，啊，慢慢啦，小心啲啊，慢慢。坐穩啦，坐穩啦，小心啊！岳長大人，你仲有面嚟見我？話咧，揾佢做咩啊？小婿想接佢翻去。接佢翻去，想殺咗佢啊！佢同你講咗啲乜嘢嘅？乜嘢都講晒我聽。我真係估唔到陳一飛你係咁樣嘅人，你不但止折磨我女成咁樣，仲連自己嘅親生仔都唔放過。嗰個唔係我個仔嚟，係你個女不守婦，同周伯年生嘅孽種嚟。你亂講！你唔收，我哋交佢出嚟。你唔使講啦，媽佢幫我寫休書，我點都唔會將月華交俾你嘅。冇咁容易。你究竟想點啊？張月華嫁得我陳家，就係我嘅人，我中意點點。快啲交佢出嚟！畜生！你假買人嚟嘅你！夠膽鬧我？點解唔夠膽鬧？我要將你所作嘅壞事講晒俾所有人聽，等我哋知你嘅真面目。我識你冇咁嘅機會。你而家想點？還喺度不陳一飛作對，我要死！救命！人啦！陳日飛幫我殺人啦！小女子張月華。張月華，你在堂外擊鼓，到底有何冤情？大人，小女子嘅父親被陳一飛所殺，請大人作主。咩話？你話陳一飛殺你父親？係啊，大人。堂外何人擊鼓？稟大人，陳一飛在外擊鼓鳴冤。傳陳一飛，娘子，原來你喺度啊！為父揾得你好辛苦啊！你個殺人犯，呢個惡魔！大人，將佢斬落先。張月華，公堂之上，不得喧嘩。小民陳一飛叩見大人。陳善人免禮，請起嚟說話。
謝大人。未知陳善人擊鼓何時呢？回大人，小民陳一飛擊鼓都係想求大人相助尋回我妻子，因為妻子張月華眼見睇見父親被火燒死，所以引致神經錯亂，抱此離去。小民唔係啊，大人，係佢殺我阿姐㗎。張月華不得勸話，依照本朝律例，為子者不得上告父母，為妻者不得上告親夫。你擊鼓告親夫，有歪論上，已係於理不合。本府睇在你身有病，如果唔係，定必嚴懲不貸。大人，你是非不分啊！大人，胡說！你敢辱罵本官，人嚟將佢杖打30，以作警戒。求大人開恩。陳善人，張月華誣告你殺人，你仲同佢求情？回大人，小民陳一飛唔忍心睇見妻子受此杖刑之苦，我妻子張月華都係因為悲傷過度神志不清而胡言亂語。如果大人要責罰佢嘅，為夫願代受罰。好，陳善人果然寬宏大量，凡事以己給人。既然係咁，張月華告親夫一案，本府再不追究。但係你要帶佢翻去好好管教，再不能在外生事。謝大人。開堂。仔唔好喊啦，咁命苦連累埋你添。做咩頭咁興嘅？嚇？發燒啊！放咗佢啦，一飛，你聽梁振萬，我唔會睇錯人嘅，色為天化嘅，佢係你嘅骨肉，係我嘅書，係陳家嘅骨肉，你放咗佢啦，一飛，我拜你，我拜你。喂，我求你做好心，你幫咗我嘅孫，放開我嘅孫，係你嘅親生骨肉嚟㗎，係陳家嘅後裔，你幫咗佢啦，人。老爺，夫人喺柴房好似癲咗咁，硬用個頭撞到門。
咁樣繼續落去啊，遲到柴火都俾你拆冧咗啊！一飛啊！一飛！阿老爺啊，正我仲撞緊門噶喎，唔通開門？開門！開門！家嫂，哎呀，我孫點解會咁噶？我買孫啊！殺人兇手！